家好啊，歡迎翻嚟我嘅影片啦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咧就喺伊斯坦堡度搭咗飛機啦，嚟到馬爾丁 Mardin 呢個地方啦。咁我哋就係由呢一個 Taksim Square 搭 Harbour Bus 過嚟嘅，即係新城區嗰邊啦。亦都可以喺亞洲區嗰邊卡列蓋咧係可以搭 Harbour Bus 去到Sabiha Airport 嘅。跟住咧就搭咗大概2個鐘機啦，過到嚟啦。咁其實嚟到咧，我都有啲 frustrated，因為咧我就唔識搭車啦，乜都唔識啦。咁跟住咧就見到有一架寫住 Harbour Bus 嘅，咁就上車。記住要同司機講話你喺邊度想落車，跟住咧或者你係間酒店喺邊度，佢會盡量停一個地方俾你。咁咧記住一定要行佢最市中心嘅地方，咁就嗰度好靚噶啦。咁啱啱咧就喺酒店呢度出嚟啦。咁其實咧，我一停喺呢一條叫做 One Cut 嘅呢條大街咧，我已經覺得哇好震撼。因為我自己比較少去中東國家，咁我一見到一啲泥黃色嘅牆啦，跟住咧一啲傳統嘅特色啦，加啲新式嘅商鋪啊等等咧。最重要就係一個好大嘅平原啦，好犀利，超級靚啦。咁啱啱咧就喺呢一間雪糕店度買咗呢一杯雪糕啦，好特別喎！我覺得佢咧嗰個底咧正常雪糕啦，但係個面咧佢係熱㗎，所以佢係熱同凍交雜，仲有一啲花生粒喺度。嗰個口感唔知點形容啊，有啲似一啲係咪叫花生醬咧？又唔 exactly 係花生醬，再熱啲嘅。係咯，但係即係熱同凍嗰個感覺 mix 埋一齊咧，幾得意嘅。啱啱食嘅呢個雪糕咧，原來係大有來頭嘅。呢個甜品咧係土耳其特色，跟住咧係有少少似一啲芝麻醬啦，再加一啲堅果醬同埋糖咧去煮成嘅。我相信呢一個咧係成個馬爾丁嘅中心點啦，因為佢有呢個即係好大嘅馬爾丁字眼啦。咁同埋咧，而家我哋可以去咗呢一個前面見到嘅呢個博物館先，因為咧。即係而家太熱啦，12點幾咧，我要避一避雪。咁我覺得無論咧有冇對呢啲歷史有冇興趣都好啦，都值得上嚟嘅。因為呢度咧有一個好靚嘅角度咧，可以望到米索不達米亞大平原啊。雖然好多咧嗰啲瓷器啊或者其他嘢我都唔係好識睇啦，咁但係咧即係俾我見到有一啲識睇嘅，就係有個地圖啊，佢係可能係中國嘅絲綢之路啦，由西安咧去到馬爾丁，再去到 Antalya 嗰度，咁同埋咧關於一啲 barter economy 一啲以物易物嘅交易啦，咁我覺得係幾有趣嘅。Hello。喺馬爾丁老城呢一度咧行咧，咁我覺得其實周圍都係景點啦，因為度度都係咁靚嘅。咁呢度應該都係土耳其嘅一個古城啦，咁所以咧隨處都係好靚嘅。咁啱啱咧我就去到一間叫做 Seri Mardin 嘅餐廳度食嘢啦，因為見到個外形好靚，好似酒店咁樣啦。咁跟住見到下面一樓咧，真係佢話有啲 massage 嘅地方。咁咧我就直接上咗嚟啦。一上嚟呢個景觀，大家唔使講啦，睇到啦，有幾靚啦。我哋係直接喺度眺望呢一個米索不達米亞嘅大平原。我哋咧去唔到敍利亞，但係我哋可以喺度遠觀敍利亞，同埋喺度欣賞呢度嘅美景。Cheers！咁我哋咧最終都翻咗去呢個40者殉道教堂啦。咁就好似英文叫40唔知乜嘢 church 咁樣啦。咁呢度咧入場費咧就60蚊，好平嘅。我發覺成個馬爾丁咧，因為應該係比較少人參觀嘅地方咧，所有入場費啊物價咧全部都真係比伊斯坦堡平好多嘅。一場嚟到土耳其，唔係唔買衫啊嘛，試下佢哋啲民族特色衫都幾好喎。可以喺熱氣球嗰陣時咧着呢一套，咁就真係更加似土耳其風。
好啦，而家又買完衫啦，跟住咧啱啱咧，我又喺 travel agency 咧 book 咗聽日嘅 tour 啦。咁聽日咧就我會環遊馬爾丁咧去一啲比較外圍啲嘅地方啦。咁我問咗幾間啦，最後得一間咧，我覺得最好嘅叫 HGM 啦。咁呢一間咧就佢係唯一一間肯安排個 public tour 俾我。就最後講咗少少價，咁就360蚊港幣就得啦。好搞笑，發覺原來我買咗咧同啱啱嗰個 busker 咧同款嘅同一件嗰啲褸咧，即係證明咧佢哋真係中意呢一啲褸。好啦，終於嚟到馬爾丁嘅另一個重點啦。除咗咧呢個米索不達米亞平原之外咧，咁仲有呢一個 Mardin Museum， 咁就係呢一個伊斯蘭經學院啦。咁啱啱我嚟嗰時咧，已經有個新娘啱啱走過咗啦。咁佢話呢度可以睇到一個米索不達米亞平原嘅全風景啦。哇！我明點解要上嚟呢一個學院啦。其實未上嚟呢個天台之前咧，我覺得馬爾丁博物館好啲啊，又有冷氣，跟住咧又有文物睇喎。咁但係呢度咧，原來係啱啱我去過嘅3個地方裏邊啊，係最高嘅。咁所以咧，真係可以眺望晒成個米索不達米亞平原，咁其實好似一個山頂咁樣啊。咁加上呢個咧圓拱形嘅建築咧，咁所以咧就更加特別咯。我企咗喺度欣賞呢一個景色半個鐘以上啦，跟住咧沿途真係見到好多一對對嘅新人咧過嚟影婚紗相。我諗咧呢一個平原對佢哋嚟講咧，可能係遠超香港對於山頂嘅一個概念。即係除咗係佢哋一個最引以為傲嘅美景啊。咁仲有呢一度係因為伊斯蘭教嘅學院啦，所以其實係有一個好神聖、不可侵犯嘅地位啦，所以亦都係令到佢哋咁重視呢一個地方。我想講咧，土耳其人真係好熱情、好正。啱啱咧，我入咗一間紅酒店啦，跟住咧佢哋同我傾偈傾咗好耐。其實一個小朋友咧，佢真係學得好有限嘅英文，但係咧，真係好願意去同大家做朋友啦。Hello to Hong Kong。Hello everyone. Hello. Hello from Mardin. Yayına mı giriyor şu an? Yok, bu çekiyor şu an. Let's see. Şu an 360 derece çekiyor değil mi? 正當我諗住咧，日頭已經玩晒馬爾丁成個老城區嘅一啲嘢啦，睇咗好靚嘅平原啦、天台、山頂嗰啲位啦，跟住咧俾我發現原來咧夜晚都好靚，所以我就入咗一間露台咖啡啦，咁就望到呢一個超靚嘅夜景。咁多得當地人亦好介紹咧，我就嗌咗呢一個叫做 Isley Coffee 啦，咁就呢一個咧類似粽咁嘅嘢啦。咁呢一個我覺得咧，頭先食咗少少啦，佢聲稱係肉丸嚟嘅，但係咧出到嚟咧係好似個粽咁樣樣啦。大家望下，成個樣都係好似粽咁樣嘅，再加啲肉丸啦。咁之後咧，我食落去有啲辣辣地啦，而啲牛有少少似中式牛柳，咁但係佢就多咗一啲印度 feel 嘅香料，有啲香菜喺度嘅。其實你可以夾埋落去咁樣食，我覺得都野味嘅。早晨啊，今日我哋咧就裝咗個 local tour 啦。咁而家咧就啱啱搭車去到一個古城嘅門口啊。咁總之咧，基本上每一間嘅 local tour 咧都係大概呢啲點噶啦。咁其實呢個修道院咧都唔係話好大嘅。最大特色咧就係佢有一啲即係可能係最後晚餐啊，或者係耶穌釘十字架嘅一啲畫像。咁但係咧，因為佢嗰個導遊全程都係講唔知係土耳其文定係其他文啦，咁所以其實無論係呢一個 tour 啦，或者係呢個地方，今日都要預咧，全日都係聽唔明佢哋講咩噶啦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咧去咗呢一個叫 Dara 嘅古城啦，咁呢個咧亦都係成個 tour 嘅重點嚟嘅。咁你就見到呢個古城係即係一片好似荒漠咁樣啦，咁但係咧就有好多如此遺跡嘅嘢啦。咁雖然我聽唔明土耳其文啦，咁但係你望下都好，更加少人啊，我覺得可能真係比較遠，比較難去。要望下先。哇，涼好多喎，呢度好舒服啊！出面好熱啊，今日。喂，而家我哋午餐咧嚟咗間水上餐廳，
好得意啊！有一個水嘅輪盤啦，跟住咧仲要係可以我哋隻腳咧浸落去水嗰度，搞笑！我哋而家開餐啦，hello！ 好，睇下啲嘢食先，跟住呢度其實好似泰國或者越南式嘅流水餐廳咁樣啊。喺呢度咧就好熱啦，咁所以咧涼浸浸幾舒服嘅。我想講咧，呢一間餐廳比我想象中好咯，即係其實啲嘢都幾好食啊！你見到嗰啲魚啊、啲雞嗰啲咧，烤過之後咧係好香。跟住咧仲要有啲吊床啦，有一啲好 fancy 嘅嘢咁樣啦。咁佢係有啲似去咗泰國或者越南嗰啲網紅餐廳，即係可能因為咧呢個係自費嘅，咁所以咧我又唔介意咧俾多少少錢。我哋嚟到呢一個位咧，一個 monastery 啦，感覺呢一度係最靚嘅一個地方啦。咁就所有嘢都好整齊啦，比起頭先嗰啲地方咧大啲啦，同埋呢度係靚啲嘅。仲有得再落添喎，越落越低啦。唉，但係我想講咧，靚還靚啦。不過本身咧，我完咗呢個 tour， 我要即刻趕過去一個叫 Gaziantep 嘅地方。咁喺嗰度搭巴士，本身咧導遊未話即係應承咗帶我過去嘅。咁但係因為有唔同嘅狀況，有個團友就唔舒服去咗醫院啦。跟住咧有團友又成日肚痛喎。咁所以佢最後話你趕唔切帶我過去，搞到我要即係最後同佢傾好咧話。喺 Midyat 呢個地方，我自己搭 minibus 去 Badi 嗰邊，咁而我見到係個車程都要1個鐘，都幾耐嘅，咁所以我其實都有啲擔心趕唔切啦。旅行就咁噶啦，好多嘢冇辦法預計。咁而家咧，終於安全安心咁樣上到 Badi 去 Gaziantep 搭巴士啦。咁我先慢慢講，先發生咗好多事，咁但係好彩咧，就最後。嗰位女士印度裔啦，瑞士嗰位女士咧，佢導遊私下嚟雕喎，咁咧佢就幫我雕到翻嚟，就話可以 cut 咗最尾嗰一個邊翼嘅地方，直接去到呢一個巴士站。咁呢個令到我真係覺得好感動，即係我冇諗過大家係肯為咗我犧牲啦。一去旅行有好多人嘅事，日間有情，真心，因為大家見到你有困難，真係會伸出援手咯。其實我去到一個 monastery 嗰度，都有另外一位外籍嘅男人去幫我講嗰啲交通啊，或者我要點樣做啊，即係要搭邊一架巴士先至到咯。咁我真係覺得哇，好感動。早晨啊，又係新嘅一日咧，喺土耳其東部啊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幾經轉折之下啦，終於嚟咗呢個加濟安泰普。咁咧呢個地方咧就其實冇乜特別，好多景色睇嘅啫。佢係出名食嘢嘅地方。我就經過呢一個銅器市場啊，大家見到咧周圍全部都係銅器啦。咁咧經過咗呢度之後咧，就可以去到我講嗰一個餐廳啦。咁咧係一啲歷史古蹟嚟嘅，所以係好值得去睇嘅。終於到咗啦！呢一間咧接近500年嘅老店啊，1635年開嘅一間老牌餐廳啦。咁其實佢係聲稱啦土耳其嘅最早嘅一間 cafe， 亦都係有人話係世界上最早嘅 cafe， 好犀利喎！我真係好想試下。好啦，啱啱咧就問咗店員啦，而家咧佢就俾咗3嚿，本身應該仲有1嚿，但嗰嚿就賣晒啦。咁呢一嚿咧綠色嘅呢一嚿咧就係開心果嘅一啲酥啦，而呢個正方形嘅呢一嚿咧就係一啲果仁蜜餅啦。咁至於呢一個咧，我覺得佢應該反應錯誤，只係一啲類似 turnip cake 蘿蔔糕嘅嘢啦。咁因為呢一個加濟安泰普咧係特別出名一啲開心果嘅 product， 特別係呢個果仁蜜餅，咁所以呢兩個開心果嘅我好期待試下先。好甜嘅，但係可能未必個個都中意呢一種甜，因為有啲太甜啦。咁但係我個人係中意開心果咧，所以我覺得佢係有微微嘅開心果味啦。OK 嘅，咁呢個果仁蜜餅應該係更加重頭戲，試下先嚇。哇，裏面有好多開心果，勁開心喎！真係。
個酥咧幾脆嘅。就維持原判，我覺得都係偏甜嘅。如果大家唔中意食太甜嘅甜品咧，我覺得可能嚟呢間鋪頭度食一次啦。但係成個土耳其裏面咧，你必須要食太多次呢啲果仁餅啊，或者係啲甜品，因為對於香港人嚟講係偏甜嘅。咁至於呢一個咧，就係一個 pistachio 嘅 coffee 開心果咖啡。好 ，cheers！呢個開心果味，我覺得出過我琴日飲嗰個，琴日飲嗰個都係開心果咖啡，但係冇呢個咁好飲。同埋佢個裝飾咧，即係你見到啲字眼咧，不得了。啱啱入到嚟呢一個全世界最大嘅馬賽克博物館啦，咁呢度咧就可以睇到有唔同嘅一啲類似馬賽克色彩啦。佢話係融合咗一啲希臘同埋波斯風嘅一啲馬賽克嘅建築啦、磚啦、牆啦等等啦。我以為頭先嗰間咧390年歷史已經好犀利啦，點知咧俾我撞下撞到一個仲犀利嘅，嚟自1557年嘅468年歷史嘅呢一間。呢間百年老店咧點咗呢個煤炭咖啡啊，好搞笑！咁喺職員嘅推薦之下咧，就嗌咗呢一杯煤炭咖啡啦。其實我都唔知咩嚟嘅，試下先。幾得意喎！同頭先我喺早餐店飲嗰間又唔同。呢個有啲似榛子，同埋有少少腰果、杏仁露嗰啲味。我覺得我中意呢個攞條，呢個香啲。真係笑死！俾呢一間咧石室嘅老闆咧氹咗啦，買咗頂帽啦，跟住咧佢仲要咧拍咗我嘅片咧擺咗上佢個 IG 度咯，跟住而家 tag 埋我，變咗做生招牌咯，好搞笑呢啲。我都估唔到我會咁為食啦！我又入咗間新餐廳啦，喺4個鐘裏面第3間啦。咁呢間咧就都高分嘅，咁就食一啲正餐啦。頭先嗰間就淨係飲嘢嘅啫。咁我見到呢個咧肉丸啊，好似好多人嗌，成台都係啦佢。咁我就嗌咗呢一個，好似係得獎。試下先。係幾香嘅 kebab 嚟嘅，有啲好似少少腍腍地嘅粒粒，係咪肥膏咧？定係咩咧？可能係羊嘅肥膏啊，所以都幾香嘅。跟住仲有少少辣椒啦，可以望到呢度。唔錯唔錯。我嚟咗一招咧，我覺得呢個小鎮嘅 vibe 咧，我好中意啊。跟住你見到賣嗰啲嘢咧，唔係遊客嘢，就算馬爾丁都好多遊客嘢，佢全部都真係民生，賣一啲香料啊、啲陳皮啊、係啦袋啊嗰啲啦。即係佢做嘅生意都係本地人生意多嘅 feel 到。呢個 vibe 好舒服啦，條街好闊啦，冇乜遊客啦，大家好淳樸，即係好簡單嘅一個生活咯。坐咗6個鐘巴士咧，離開咗土耳其嘅東部。咁其實都好開心啦，今次加入咗土耳其東部嘅一啲部分啦。咁見到其實佢哋嗰個民風淳樸啦，跟住所有嘅一啲遺跡啊，或者係佢啲人民咧，全部都out of my expectation 嘅。咁特別想提一提咧，其實今次我自己話揀呢啲地方嘅時候咧，係好多親戚朋友都好反對，甚至係覺得好驚。咁但係咧，我正係想講，以馬爾丁為例啦。咁其實呢一個地方咧，係本身都已經有好多唔同種族嘅人係共存啦。咁包括土耳其人啦、庫德人啦，或者敍利亞嘅難民等等啦，大家都可以和平共處啊，甚至係我非常之融洽。我見到啲老闆咧係互相為大家食甜品嘅，係好搞笑同好溫馨嘅。跟住仲有大家對於我係一個外國遊客啦，見到都係覺得好好奇，或者好想幫我，
我 feel 到嗰個係出自真心，而唔係話平時喺度 sell 嘢嗰隻啦。咁所以其實我見到大家好可愛嘅一面啦，好願意去，更加願意去幫你啊！驚你會唔識路啊，唔識行啊，或者係有啲咩出岔子啊咁。咁呢啲 moment 都係令到我好感動嘅。咁所以我覺得其實即係我希望呢段片呢係可以幫到大家去 plan 到去土耳其東部嘅行程啦，同時亦都可以消除到一啲呢大家既有覺得哇嗰邊好亂啊，治安好差，其實唔係咁樣㗎，嗰邊全部都好守秩序，係大家都好和平，冇乜爭執添，甚至我會覺得。好啦，咁就今次呢段片呢大概到呢度啦。咁中意我嘅片段嘅朋友呢，就歡迎 CLS 啦、comment、like 同埋 share 我嘅片段。跟住呢，下一個就係去呢個 Cappadocia 睇熱氣球同埋呢個山谷。重點嚟啦，大家記住繼續睇我嘅片段啦。拜拜。下一集我哋會去 Cappadocia 睇我哋最期待嘅熱氣球，仲有獨特嘅奇石林地形、地下古城，仲有最刺激嘅越野車。記住留意下一集啦。